好啦，第四種唔影響市轉變嘅錯誤咧，就係原則性錯誤啦。呢度個原則性錯誤咧，就係話將交易咧錯誤記錄在另一類別嘅賬戶啊。咁之前講過啦，類別係講緊資產、費用、收益同埋負債嘅。OK，咁另一個類別就係話，可能你費用入咗落去資產嗰度啦，又或者資產入咗落負債啦，咁呢個咧就係叫做原則性錯誤啦。呢個例子就係購買汽車咧，就誤記為咧就係汽車費用啦。所以咧汽車係冇入到嘅，OK，因為買車就當咗係俾費用啊嘛，係咪？咁費用入多咗啦，咁汽車冇入到啦，所以要加翻去呢一個，呢個要減翻去。呢個係汽車係非流動資產嘅，而汽車費用係個費用啦嚇，咁所以佢係由資產類別咧錯誤地入咗落去費用嘅類別嗰度咯，所以呢個叫原則性錯誤。嗱，咁我哋睇睇啦，咁佢由於入錯咗買車變咗俾汽車費用啊嘛，所以佢原本就應該借記咗汽車費用係10000蚊嘅，跟住就貸記咗銀行存款啦係10000蚊啦，呢個都係借記等於貸記嘅錯誤啦，你見到。好，咁我哋要改又好簡單嘅啫。首先第一樣嘢就係汽車冇入到嘅，咁我應該入翻去，咁資產增加翻去咧就應該係要借記啦。OK，好啦，然後咧跟住咧就係需要貸記翻汽車費用，咁費用減先個貸記啦，咁就會改完啦。